上一集講到咧，我哋就起完呢個 Big Bob 嘅一個館啦，阿 Big Bob。咁咧我哋今集係要佈置一下我間屋嘅，唔係咁整嘅咩？要勾住啲嘢嚇，喂，勾唔到喎。點解勾唔到啊？頭先嗰個正常勾到嘅喎，揾咩料？我勾唔到喎，算啦，係咪一定要擺隻豬喺度然之後勾啊？係咪？好似有嗰隻豬。就呢個勾喺度，勾住隻豬，再勾呢度，勾住咗，豬就穩住咗啦。歡迎光臨嚟到豬舍，係有隻豬喺度，燒肉。黐放咗你，咁你就有隻豬喺度咧，好好㗎。呢個係一個行街，可以養寵物嘅呢度。係啦，我哋行街，阿豬我哋行街，超穩當，係啊，超搞笑，可以拖住行街，我最中意呢樣。然之後咧，遲啲會係間寵物店喺度玩，喂，售豬啊呢度。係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先喺呢個寵物店啦。隻豬幾乖乖，聽人講話偷乜都得，偷乜都得。係啦，咁我哋野豬嚟帶佢哋遊一圈，佢咪喺度，隻豬玩飛啊喺度，死咗啊！係啦，咁因為頭先你見到我玩嗰樣嘢，你超可愛㗎，係咪啊？咁玩頭先嗰個樣嘢，唔好嚟呢邊，好叻機啊會。因為頭先嗰樣嘢咧就提醒咗我啦，我應該咧係起翻個寵物店，係喺後邊嗰條街嘅。係啦，呢條街嗰度起翻一個寵物店啦。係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正式開始用 I 人起啊！係啊，首次用 I 人起，大型寵物店。係因為我都好想養寵物嘅，寵物呢啲咁得意嘅嘢，我一定要養。我諗緊咧，如果咧要養寵物咧，都幾開心啊！呢間寵物店太細咧，應該冇乜分別嘅。係啦，應該係咁樣啦。然後咧，要需要係紅石、圍欄、玻璃，呢個都要帶為着字，呢個唔要，同埋一大堆嘅繩。係啦，要好多 set 繩啊！我要。又嚟咁咧，要好多些繩嚟咁樣，又做嗰啲咧，雖然合理又會有理，帶你去充滿了驚喜。係啦，咁買咩都係就咁撳掣攞嘅啫，我哋呢個係好開放式嘅。買咩只要撳掣就立即有㗎啦。呢度其實可以玩一個售賣食物店，超正。售賣咩店？售賣咩店？售賣咩店？咩店名？咩店？呢度有好多嘢嘅，咁呢度有可以買豬嘅，有意歡迎你買豬啊！
啲攞寵物嗰啲都係用呢啲嚟，同埋我哋一個發射器，同埋我哋要多一個係。咁我哋下條翻嚟咧